心最終能做到和平實現，人海中有與愛的路途。Never never never ever ever give up， 要到一世再和回 must stand up。 Twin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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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rincess， 花心機去辦事，心貼近相連，陪着你時時伴我悉心裝扮出戰。奇幻啲，奇幻啲，無敵變身天使，熟練去作戰，變法子更新鮮。奇幻啲，奇幻啲，無敵變身天使，熟練變的熱燙燙更新鮮。我哋一齊變身啊！你話蘇菲已經揾到嗰樣寶物啦？係啊，家嚟叫大家幫手，果然真係有用啊！係啊，但係估唔到咁快就可以揾到，真係嚇咗一跳啊！波木係啊，以蘇菲嘅程度嚟講，已經算係唔錯噶啦，佩服佩服。大家為咗不可思議星球，所以都同我哋一齊努力啊！波木，總之咧，我哋而家去風車王國揾咗蘇菲先啦。好啦，喺嗰邊會合啦。想買我啊，師傅啊，你去啦，你嚟先。師傅，哎呀，照咁睇嚟咧，可能已經有人揾到第二個國瑞斯之石啦。我哋唔可以乜都唔做噶，露露啊，我哋一於出發啦。係，湯文攞多小姐，快啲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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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點可以等得我自己走咗去噶？布馬，睇嚟佢哋幾個可能係先出嚟揾其他國瑞先知石嘅布馬，我哋跟埋去呀！絕對唔可以俾佢哋攞走個瑞斯之石。每次用呢一種方法偷聽，真係好鬼嘥我氣力嘅啫，好冇？公子哥嘅美人，蘇菲嘅寶物。呢啲就係你講嘅寶物，係唔係好可愛咧？係好耐之前有個人送俾我噶，雖然咧已經唔記得係邊個，不過佢係我最珍貴嘅寶物嚟噶，你哋睇下。呢首歌係咪好好聽咧？阿爾泰莎，其實我一早就想俾你欣賞下呢一首歌噶啦。你哋要揾嘅係國瑞斯之石，我哋要揾嘅當然係國瑞斯之石啦！唔通你以為咁嘅厲鬼風車就可以救到不可思議星球咩？阿爾泰莎，你唔好擺深度啊，蘇菲，人人都會有犯錯嘅時候噶嘛，一定係因為我哋解釋得唔夠詳細啦。哎呀，呢段地方點會黐咗咁多灰塵喺度噶？我仲以為整壞咗添啊！你哋睇下，亮晶晶啊！佢完全冇擺喺心咩？不如我哋去問下風車王國嘅國王陛下先啦，波木。講得冇錯啊，或者國王陛下會知道國瑞斯之石放喺邊一度都唔定嘅。唔講得俾我哋知？你哋以為我到而家仲未完全知道太陽王國同水滴王國嘅邪惡陰謀咩？陰謀？水滴王國企圖自私咁獨佔雲同埋雨，而你哋太陽王國就企圖霸佔太陽光環嘅能量，自己獨享。有萬得製造嗰部機器就係最好嘅證據。唔係啊，呢個係嚴重嘅誤會嚟噶。究竟係邊個講出呢啲咁嘅大話出嚟噶？係布萊德王子啊！係哥哥講嘅。佢講嘅說話唔係真噶，父王母后都俾佢講嘅謊言欺騙咗啦。布萊德已經俾黑暗嘅力量控制住啦。你快啲醒下啦，奧拉！被謊言欺騙嘅人係你自己啊！父王啊！唔好再講啦，退下啦，奧拉！今次弊啦，波木。哥哥佢竟然將呢種可怕嘅謠言散播到去其他國家嗰度。你提起精神啦，阿爾泰莎。阿爾泰莎，我覺得你平時我細個嘅樣咧好睇啲啊！你講咩話？咪就係呢一個樣啦。既然係咁嘅話，我哋唯有自己去揾咯。好啊！魔法能量水晶口出嚟。請問國瑞斯之石喺邊度啊？死即係咩意思啊？我知道啦，就
真嘅？4呢個數字咧就等於1+3係咪？所以咧，不過都有可能係2+2嘅喎。你根本咩人都唔知啊！我知道啦，呢一度係風車王國嚟噶嘛，係咪？所以我哋只要揾到有4片車葉嘅風車咁咪得啦。原來係咁啊，連依家你真係聰明啊！最弊呢度啊，所有嘅風車都係有4片車葉啦。哦，話唔定係嗰個4支塔嘅風車啊！啊，你話4支塔嘅風車？我哋風車王國嘅風車全部都有屬於自己嘅編號。魔法能量水晶盒所講嘅數字，會唔會指風車嘅編號呢？的確有呢種可能喎，波夢。咁邊個係4支塔嘅風車啊？就係嗰個。點解嗰度啲風咁得意嘅？好強嘅風啊！因為4支塔周圍嘅風流向複雜，而且互相撞擊埋一齊，所以令人好難接近嗰座風車噶。所以嗰度就係存放國粹獅之石最理想嘅地點嚟啊！但係點樣先可以接近嗰座風車啊？不如我去揾住喺山腳下面嘅風之使者幫手，因為佢哋應該知道點樣去嗰座風車噶。太好啦！好啦，我哋去啦！等你快啲過晒龍啦！點解次次都係咁樣啊？你哋兩個係咪太陽王國嘅？雙胞胎公主嚟？係啊，好痛啊！太好啦！你話唔帶得我哋去啊？係啊，呢個係國王陛下親自下嘅命令嚟噶。佢吩咐我哋話，絕對唔可以俾太陽王國嘅雙胞胎公主接近呢度山上嘅風車噶。唔係啊嘛？照呢個情況睇嚟，國粹獅之石一定喺嗰座風車入邊噶，波夢。真係唔可以帶我哋去啊！係啊，王子殿下。點算啊，法醫恩？算啦，都冇辦法噶啦，我哋走啦。但係咁樣咪會？既然你都話咗唔可以帶我哋去咯，咁仲有咩辦法喎？雖然係咁講啫，我哋聽法醫恩講唔會有錯噶，佢一定係諗到有啲咩好辦法，所以先會咁樣講嘅啫。好辦法？的確有呢啲古靈精怪嘅事，法醫恩公主嘅頭腦先至會轉得特別快噶，波夢。咁又好難講喎，我睇都係唔好太信任佢，比較安全啲啦。行啦，我哋快啲行啦。你哋真係走啦？真係啊！喂，等埋我啊！布萊德王子呢？我已經將佢安全帶咗去上邊啦。辛苦晒你哋啦。你乜嘢辦法都諗唔到啊！人哋又冇話諗到啲咩好辦法啊！我一早都話佢靠唔住噶啦，點算好啊，波夢？冇風天使者帶路，我哋係冇辦法上到去噶。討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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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睇嚟好好玩咁啊！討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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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都要玩啊！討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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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冇搞錯啊？連你自己都跳埋一份。請問，不如由我帶各位上去好嗎？有一條秘密通道，就算唔係風之使者，都可以由嗰條路上去噶。你話秘密通道啊？聽起嚟好好玩啊！我哋去啦，我哋去啦。係啦，請問你係邊位噶？我個名叫做多露啊，公主殿下。你個名真係好可愛啊！多謝公主嘅誇獎啊！各位，請呢邊啦。好，點解會咁嘅？陷阱啊？唔通唔係咩？吓，陷阱！果然跌落我嘅圈套啦，好好喺洞入面過埋下半世啦！人哋仲想拍多幾次拖，仲想結婚，仲想食好多好味嘅布丁同蛋糕嘅，冇啊冇啊冇啊，放我出嚟啊！佢有事發作啦，波夢。各位，你仲喺度做乜嘢啊？快啲過嚟啦！而家我哋
通道啊！居然要我行埋啲咁斜嘅山路，連醫一估得一啲都冇錯，呢個係陷阱，肯定係陷阱嚟噶。哦，多路啊，我可唔可以問你一個問題啊？有咩事啊？我想知道你點解肯帶我哋鎖喺上面嘅？國王陛下唔係禁止你哋咁做嘅咩？哦，係因為公主殿下將嗰個小風車帶喺身邊，所以我願意帶你哋上去啊。嗰個小風車係以前我嫲嫲一直當係寶物咁帶喺身邊嘅嘢啊。你係話多路嫲嫲？係啊，佢話俾我知，佢喺好耐之前將嗰個小風車送咗俾公主殿下。你做咩走嚟呢啲咁嘅地方啊？請公主殿下快啲翻入去城堡裏面啦！但係打花仔，公主殿下，請你用呢樣嘢試下。哇，係好可愛嘅小風車，呢個係守護神小風車，佢可以保護你所珍愛嘅嘢㗎。守護神小風車啊！嚟啊，請你將呢個風車對住朵花轉風車葉睇下。朵花真咪冇事咯，係多謝你啊！我就將呢座小風車送咗俾蘇菲公主殿下啦。請你永遠唔好忘記，好似而家呢一種善良嘅心啊！原來佢就係多路嘅嫲嫲。睇到公主殿下到而家仍然將嫲嫲送俾你嘅風車當係寶物咁帶喺身邊，令我覺得公主一定係一個好人，所以我實在唔相信同公主殿下一齊嘅兩位公主會係國王陛下所講嘅嗰種壞人。嗰個係多路喎，我要快啲去通知文武先得啦。你話咩話？多路帶緊佢哋上去，但係應該只要我哋先可以去嗰個塔嗰度噶。因為多路帶佢哋行嗰條秘密通道啊！佢竟然敢做呢種事！我哋而家已經落後咗好多啦！唔知兩位公主而家去咗咩地方？爸爸，小仔睇下，快伊人公主，伊人公主啊！咁多位，再努力啲就得噶啦，我哋就快到噶啦。唔好再亂嚟啦，多路！行路？多路，唔通你想違背國王陛下嘅命令咩？各位公主，請你哋快啲離開呢度啦！我哋係絕對唔能夠俾各位通過呢度嘅。等一陣啊！你哋又係啲咩人啊？會凍㗎我啊！貓咪嘅手，地球人嘅手，救命嘅手，救援之人，卡門一號，以後出場，救援超人卡梅1號同2號。好啦，呢度嘅事就交俾我哋兩個處理。請各位行先啦。主題曲開始。我們已經聽見了是正義的歌聲，面對無有為之振奮的正義之聲哦。嗱，家佬，咁即係話，佢哋可能係個瑞斯公主派嚟幫我哋嘅新同伴都唔頂啊！佢哋喺邊度嚟㗎？我哋趁而家快啲走啦，幫忙！艾莎莎，等埋我啊！咩都揾唔到啊，布木！寶物即係會喺呢一度咩，布木？真係奇怪啦！如果蘭達國王所講嘅冇錯嘅，咁國瑞斯之石就應該收喺呢個風車度噶咯。啊！佢哋嚟咗啦！既然係咁嘅，就等佢哋揾國瑞斯之石，到時我哋就搶佢過嚟啦。個瑞斯之石就係呢座風車某個地方啦，係唔係呀？大家分頭去揾啦，幫忙！乖乖地認真啲揾啦。個瑞斯之石真係收埋喺風車入邊啊！真係奇怪啦，點解周圍揾勻晒都仲係揾唔到嘅？唔通真係唔係喺呢一度？係啊，呢一個形狀係呢個係守護神小風車，佢可以保護你所珍愛嘅嘢㗎。吓！
絲之石嘅。係守護嘅小風車，唔怪得嫲嫲一直將嗰個小風車當做寶貝一樣啦。原來有啲咁嘅事嘅。但係你真係捨得噶啦，呢一樣嘢唔係蘇菲你最中意嘅嘢嚟嘅咩？雖然係啊，不過因為對我嚟講，仲有比呢一樣嘢更深愛、更珍貴嘅嘢啊！蘇菲，可以同我而家擁有嘅力量鬥啊！停手啊，哥哥，唔好啊！個水仙之石啊！攞到手先得好嘛？好嘛？我攞到手啦，寶馬！成功啦！攞到第二粒個瑞斯之石啦！終於攞到啦！快啲離開呢度啊！幫忙！人間轉移。咩話？奧拉同蘇菲揾到個瑞斯之石，係。國王啊，如果仔細諗下，錯嘅話，真係我哋都唔定喎。而家已經收集咗2粒啦，寶寶。但係真係估唔到，蘇菲嗰個小風車居然係揾到個瑞斯之石嘅關鍵啊！不過唔知道多魯嫲嫲當初點解要將嗰個小風車送俾我呢？咁係因為嫲嫲認為蘇菲公主善良嘅心腸，應該可以為大家守護個瑞斯之石啦。多魯，多謝你啊！你唔好咁講啦。好啦，我哋要趁住呢一股氣勢，繼續揾埋第3粒個瑞斯之石啊！
クリスマスの奇跡、ゆるゆるっと見てみて。最後は占い。最近つまんない。ワクワクしたいわよね。ラッキートゥインクルハッピーアイテムサニーロットに聞いちゃおう。ビーズのブレスレットをつけてみよう。楽しいことが起きるかも。